你好啊，歡迎大家翻嚟我嘅頻道烽火台收音機。咁喺節目開始之前呢，請大家撳一撳個訂閱掣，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咁就唔會錯失我每一條嘅影片嘅啦。咁如果我揀選嘅馬匹或者我分析嘅馬匹對你贏錢或者對你揀馬嗰度有啲幫助嘅話，唔好吝嗇你嘅讚好啦，撳一撳個讚好掣，再將條片分享出去。等多啲人可以接觸到我呢條頻道，有你哋嘅支持呢，係我繼續拍片落去嘅動力嚟。咁今日跑禮拜六，今日亦都係端午節，咁祝大家節日快樂先。希望大家贏翻啲錢過個靚節。上次啦就捉到隻銳高俾大家8倍 win 咁樣，八倍幾咁樣。可惜提供嘅腳就唔得今期咧希望咧就即係都可以幫得到大家先。咁今日有個好怪嘅現象，就係好多場馬咧都有一啲特別單飛嘅馬喺度，就係有譬如英雄戰歌一定超真心傳奇驕陽明區跨境寶馬，即係好多呢啲好一面倒嘅熱門喺度講嗰啲咧，我知道㗎啦。如果我講嗰啲咧，就肯定又係喺個留言區又係俾人問候嘅啫，係嘛？即係好得意㗎嘛啲人，即係你介紹呢啲馬，個個都話打開張報紙，個個都有啦，使乜睇你啊咁樣，係嘛？咁又佢又講得到道理嘅，咁呢啲馬係嘛？即係樓下看更阿伯都講㗎啦，咁有咩好講咧咁樣？其實我都唔想拍㗎嘛，因為呢啲馬你話你去攻擊佢咩？你又真係難啲咯，即係又冇話佢即係全部都可以贏晒係嘛？即係你即係比較困難啦。喺未跑之前嚟講，喂呢一紮全部都係你敢唔敢有一個人行出嚟同我講，喂邊隻係頭先噏嗰扎嘢，邊一隻係死硬嘅先係嘛？你唔敢講啊，大佬係咪先？因為係嘛？你話跑完之後個個曉講啦係嘛？所以咧我今次啦就揀翻兩隻啦就一隻咧就我覺得係可以挑戰下嘅，咁另外一隻咧就係你贏啫係嘛？咁總要有馬跑第二㗎係嘛？睇下可唔可以呢兩隻馬咧可以搭翻啲有飛馬可以俾到大家整條單 Q 或者點樣玩嘅過關咁樣玩下都可以咯係嘛？俾大家諗下啦好冇？咁好啦後邊先同大家講啦，即係有啲朋友留言嗰啲，我先慢慢做一講啦首先講翻啲馬先首先我講嘅係頭場嘅文明復星啦。咁睇翻隻馬啦，今季跑嗰兩場4班14 311場次同埋381場次都跑得十分之唔錯嘅。311嗰場啦，擺後衝上嚟第四；381嗰場咧，擺起5、6位衝上嚟又係第四跟住降班放潘頓，諗住呢鑊掂啦係嘛？4倍大熱門開跑，潘頓即係潘頓神級走位5檔起步，全程3、4碟。我個人認為咧，隻馬起5班咧，就算係蝕都可以近嘅唔會跑到咁樣成劈屎咁樣嘅。但係睇下佢點騎，沿途撳到實，喂大佬係撳實啦，4倍大熱門同我咁樣撳實翻嚟，係嘛？唔會跑到即係唔會咁樣跑馬都可以咁講。翻嚟董事問佢話隻馬搶口自問小弟咧喺呢個圈子咧日子都唔短㗎啦我就睇唔到咯輸完佢再做功夫5、6、3嗰場，我賽前大力推介俾大家㗎啦。咁隻馬末段咧。始終可能隻馬都唔係話點講咧都未熟晒一拍埋馬嘅時候咧，好似有少少唔係好肯出頭呢個狀況出現。咁嗌到嗱咧要逼住佢走咧，咁最終翻嚟影相嘅時候咧，第二
咁上場啦，640嗰場啦，咁個檔位又差啦，咁啊全程3-4碟啦，轉彎第6碟啦，加上咧而家隻馬咧其實都係慢腳噶啦，我亦都覺得佢1400會比1200係較為理想嘅，咁最終咧跟翻嚟佢轉嗰個彎真係蝕到盡噶啦，咁賽後咧操練咧就我睇唔到佢有放緩嘅，上星期咧俾多課習佢，全場咧即係全課習咧最低分就係佢噶啦。咁咧，但係佢試出嚟嘅效果一啲都唔差一啲都唔差，全程係撳住咁樣俾佢順跟翻嚟，但係佢順跟翻嚟咧，佢都係有個勢響樹咯。咁我自己認為咧，佢已經係即係起到呢個咧提升賽馬即係嗰個競賽意欲嘅效果㗎啦。呢一課習已經將隻馬而家咧推到好高㗎啦，可以咁講，佢已經推到咧到晒位㗎啦。今場換上布文跑翻1400。並要俾埋個1檔佢，嗰方面咧其實都係唔錯嘅。即係我自己嚟講咧，希望呢隻馬係會跑得好，同埋係可以挑戰下隻1號嘅線路神話嘅。好啦，咁嚟到第二隻啦，第二隻咧咁無可否認㗎啦。第5場嚟講，頂頭大翼一定超呢隻馬，由佢初出佢跑咗3場，我初出開始我已經係一路係咁介紹俾大家，已經講咗佢有幾勁咁你贏啫，係咪？咁我亦都相信佢係有本錢去贏啦，係咪？咁你都有馬跑第2㗎，係咪先？咁所以咧，我今場咧就想講翻隻都係一定一定掂一定掂。咁季初啦，008、152、263都連續幾場喺4班呢隻馬入 Q 㗎啦，咁最終咧喺元旦賽馬日元旦1月1喺布文手上贏馬嘅，升咗上3班之後咧，其實佢除咗397嗰場啦，其實嗰場嚟講咧，嚴格嚟講都因為嗰場都輸得比較遠嘅，佢雖然係話跑過第4，但都輸得比較遠嘅。咁總括嚟講，其實佢喺3班跑嘅呢4場咧都係唔太好。咁其實亦都係可以睇翻佢步跑嘅路程各方面咧，其實都感覺到咧係姚本輝咧係有心去幫呢隻馬咧係去做一啲個分數嘅調整最終咧而家咧就落翻嚟59分啦，咁可以落翻嚟4班啦，咁即刻就報翻4班即刻報翻個首本路程1400，亦都用翻咧季初同佢入 Q 嘅艾少禮今場大樹好遮陰，睇下可唔可以俾到一啲壓力前面嘅一定超去跑場好睇嘅賽事俾大家睇下呢場我嘅推介係一定掂係啦，兩場都同大家講完啦，因為阿準呢排真係好忙真係啱啱先得閒去睇晒所有嘅留言信息即係你哋大家千祈唔好怪阿準唔係話唔覆大家，係有時間我一定覆，但係講真要覆我一定係自己覆，我唔會假手於人，我係會自己覆。咁所以嚟講咧，你俾啲時間我會覆俾大家嘅，就算係點樣都好，我都會覆大家嘅即係都係啦。即係其實每一次賽事之後，其實都會係有人留言會問喂阿準或者阿準哥有啲準神好多名幫我整咗好多名。喂，幾時整個試玩群俾我哋一陣間又話，喂，幾時有啲優惠去俾我哋點？有時又會話可唔可以暑期搞啲聚會點？我都全部都有睇，全部都收到，全部都有睇，全部都收到。咁因為我已經自己真係都講咗好多次，即係亦都睇咗
好多次留言，亦都講喺節目入邊，亦都講咗好多次。咁即係再唔做啲嘢咧，我又覺得咧好似有負咗支持我嘅朋友咁樣。咁好啦，咁有見，咁我同即係兄弟咧溝通下，咁佢又俾咗啲建議我。咁佢話乘住今次呢個端午節不如搞啲優惠去俾大家啦，咁樣。咁都好嘅。咁因為距離我哋殺科日咧，其實仲有個半月到啫嘛。跑埋今場嚟講，其實仲有個半月到啫嘛，仲有15場馬左右啦，即係仲有15場馬左右啦。係，咁我覺得都可以嘅，可以去俾一啲優惠大家嘅。咁首先啦，既然因為都仲有啲時間都未開跑嘅，係嘛？頭場開跑時間係12點半，都仲有啲時間，咁可以同大家略略分享下。咁如果係訂閱我文字版嘅朋友啦，咁訂閱我下季嘅，咁我又送埋今季呢15日賽事啦，即係15場賽事嘅文字版啦，我又送埋俾大家啦。咁大家開心啦，即係講真，除翻開條數係一杯奶茶都買唔到嘅錢嚟嘅嚇，一杯奶茶都買唔到嘅錢嚟嘅。咁只不過嚟講就係話，我係希望我幫到我嘅即係支持我嘅朋友啦，係可以喺冇乜方向嘅情況之下，睇下阿準呢份嘢，睇下會唔會可以俾到啲靈感大家。好似上次咁樣賽事，我哋文字版都有出隻東方魅影，喂，咁 pace 都90幾蚊，都唔錯啊！咁喺你好唔知買咩或者又想玩下冷門，想插隻嘢入嚟嘅時候，又可以拎阿準份嘢出嚟望下，阿準哥今場有啲咩冷馬提供啊咁樣，如果覺得啱心水嘅又執埋落去，咁可能我都可以幫得到大家啦，係嘛？文字版就咁樣先啦。咁如果係話我全季嘅，咁先講咗個試玩先啦，試玩啦。咁今次咧就唔好話玩一日啦，就唔好話玩一日啦。今次我哋試玩就由下期賽事開始啦，睇下有幾多朋友報名啦。盡可能喺下期賽事開始啦，即係6月份嘅賽事開始啦，就玩到季尾，玩到殺科呢個試玩群組，我哋玩到殺科一次過玩足佢個半月，等大家過夠癮，即係感受下。因為其實試玩一次咧，其實對你同對我咧都點講咧，都未如理想。可能點解咁講咧？嗰日阿準嘅表現如何啦？即係單一講單一係咯，即係唔夠即係嗰個數據未夠多，俾大家睇唔到一個數據喺度。咁睇多幾次，咁睇下究竟喂呢條友究竟掂唔掂嘅咧？係嘛？喂，跟住佢群組掂唔掂嘅咧？係咪？咁俾個半月，大家應該都可以試得到。即係講真，跑馬有贏有輸，喂，贏多你輸多咁解嘅啫。如果覺得玩落去玩個半月都覺得呢條友仔都信得過下嘅咁你加入下季嘅群組咧，咁我都係會有個優惠會俾翻大家咯，優惠會俾翻大家咯。咁詳情咧，你就喺翻我嗰個留言區嗰度睇翻我聯絡方法去同我聯絡咯，係啦。咁暑期我講咗啦，都係會出去睇下啲馬咁樣，都會忙噶啦。聚會嗰度咧，講真唔係話唔想嘅，其實都唔係話唔想嘅。
亦都好多謝啲粉絲嘅邀請，可以咁講，好粉絲嘅邀請。但係講真嘅，阿準咧喺網上講話都講咗好幾季，我自己嘅群組亦都成立咗好幾季。咁我自己嘅組員啦，多年嚟㗎啦，多年嚟起道又好，多年嚟可能已經或者之前退出咗嘅亦都好，其實佢哋都好多次邀請阿準去出席一啲佢哋或者嗌阿準去搞一啲聚會啊，或者佢哋想邀請阿準去一齊共進晚餐又好，午餐又好。講真，阿準咁多年每一次都未出席過唔係話阿準扮嘢，係真係一冇時間，二真係唔想話俾人話阿準貪小便宜即係食咗人哋一餐咁樣。咁我唔想聽到呢啲嘅，即係呢啲係都係麻煩嘢啊嘛，係嘛？咁我自己唔想，咁所以到我自己喺網上講話咁耐，我一次呢啲聚會，一次組員搞嘅嘢都冇。咁你嗌我自己去搞一個大嘅聚會咧，就更加難。首先我都同大家講過啦，有睇開我嘅朋友應該都知道啦，阿準係即係。嚴格嚟講，真係 one man band， 睇馬、度馬，係嘛？睇神操、睇試習，全部一腳踢，仲要拍片。講真，睇開我片嘅朋友都知，我真係唔識搞呢一科。啲人好叻嘅喎，搞到嗰啲片頭剩出邊嗰個 display 嗰個嘢，又有啲字又有啲相咁剪貼又有標題咁樣。阿準真係唔識搞。如果有啲大神咧，真係可以幫得到阿準咧，咁我又真係好樂意大家俾啲意見我。我真係對呢方面真係好笨，係啊。咁真係全部嘢都係 one man band， 真係所以咧係真係你一跑呢啲咧咁樣，禮拜三轉禮拜六咧，我又真係俾埋條命佢嘅，唔係講笑。咁係咯，咁希望大家見諒啦。咁暫時都係未有呢個聚會或者即係食飯嘅打算。咁希望大家見諒。咁好啦，要講嘅都講晒啦。如果係話喂文字版又好，群組又好。係嘛？咁今次嘅試玩咧，我哋唔好玩一日玩足佢個半月，好冇？玩足佢個半月。係啦。今日講住咁多先，亦都希望可以釋除晒所有人嘅解答晒大家嘅問題，亦都希望今日端午節大家由頭中到尾，中到嘭嘭聲，過翻個好節，係嘛？各位端午節快樂，下期再試，再見，拜拜。